話說咧，我近呢個禮拜咧，對於崇拜歌或者基督教詩歌啦，好有意見，好牢嘈。就係咧，因為我走咗去揾而家 popular 嘅廣東話詩歌去聽啦，諗住敬拜神，諗住親近神。我發覺咧，有好多詩歌咧，都唔係喺度頌讚緊神嘅，唔係喺度敬拜緊神，係講緊自己感受嘅，好多我嘅，好多咧係講，哎呀我又好辛苦啊，哎呀我又好困惑啊，哎呀我又好軟弱啊，但係咧神咧就點點點拯救我，神咧就點點點愛我，與我同在咁樣。咁你問我呢啲詩歌神學啱唔啱啊？或者即係唔係詩歌咧？咁我就會覺得咧，佢哋神學冇咩錯嘅。佢都可以係稱為基督教歌嘅。但係如果你要我喺崇拜唱，或者要我喺個人靈修嗰時唱咧，嗰種感覺咧就好似係着咗人哋條褲咁樣啊！即係咩咧？即係咧嗰個係你嘅感受嚟嘅。如果我唔 relate 你嘅感受咧，咁我就好難去投入嘅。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見到呢啲詩歌咧，通常都好多人中意嘅，好受歡迎嘅，亦都好多詩歌係咁嘅。咁可能就係因為好多香港人都係咁咯，困苦流離失喪軟弱咯，咁所以佢哋好需要呢啲詩歌啦。咁都係一個 feedback 嚟嘅，有好多人中意聽，咁啊寫好多呢啲題材，跟住寫好多呢啲題材，又越多人中意聽咁樣。總的來說就不是我的口味啊。咁我就懷住呢一種不滿，咁咧就一路咧累積咗幾日，跟住我呢幾日生活又有啲艱難咁樣啦，即係日頭生活已經好辛苦。咁咧去到今朝咧就有一個好大嘅渴望咧，就係即係我等唔到下晝返自己教會啦，我朝頭早咧就要去搵個地方敬拜神咁於是乎咧，我就去咗一間容易去嘅大教會啦，主要都係方便我泊車，跟住地方近嘅，好大嘅，都算係 mega church 咁樣。咁我諗住都是但啦，即係其實我冇咩預設立場嘅。總之我睇到啲時間配合、地點配合，咁就嚟㗎啦咁樣。咁我都去到咧，就差唔多仲有10分鐘開始，咁我安頓好。咁我心裏面咧就開始有好多諗法啦，就係諗不如咧好似以前咁樣做翻咧崇拜 review 咯咁樣，因為去崇拜都好多嘢睇嘅，好唔好咁都好多嘢可以睇。咁我又中意講啊嘛，不如做翻啦咁樣。咁咧就係懷住呢啲諗法咧，就因為喺度等崇拜。咁我崇拜就嚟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心裏面有聲音咧就同我講：你都係唔好咁 critical 啦，你都係太驕傲啦咁樣。咁我就相信，通常叫我唔好咁驕傲都係聖靈啦，係咪？即係呢啲聲音好少嚟自魔鬼撒旦嘅。咁由於係嚟自聖靈咧，咁我就聽啦，好啦，咁我唔好咁驕傲啦，咁樣。咁我就唔諗呢啲嘢，咁咧就等自己投入去崇拜裏面。咁咧就即係都係一個福音派嘅地方，咁所以一開始少少 greeting 之後咧就嚟噶啦，就唱詩噶啦咁樣。咁啊唱啦。咁咧頭先我開始咪提到我呢排對詩歌嗰啲嘢，即係好多意見啊，好多牢騷咁樣嘅。咁第一首詩歌咧就係一首 focus 喺上帝嗰度嘅詩歌嚟嘅。咁成首詩歌都係講讚美上帝，即係好 typical 嘅讚美詩啦，係讚美之泉嘅作品嚟嘅，新嘅譯咗廣東話嘅，唔知叫咩高聲讚美、大聲讚美啊，好似叫咁樣啦。咁咧，咁我唱呢啲詩歌就會比較舒服啲咯，因為佢讚美緊神、讚頌緊神，咁我 OK 啦。咁啊，我唔識咁啊學，咁啊唱啦。跟住咧，第二首咧就係我唔中意嗰啲啦，就係嗰啲好多我啊，即係佢講緊寫詞嗰個人佢嘅感受嚟嘅。咁啊，溝咗啲經文啊，溝咗啲神好愛佢啊嗰啲咁嘅嘢。
咁咧，我後尾咧就 name 咗啲詩歌叫訴苦詩啦嚇，訴苦詩。咁咧就咁，但係我都謙虛啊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我咪繼續唱咯。咁啊一路學一路唱咁，但係都冇乜嘢嘅。咁啊一路跟住唱，好口行行咁樣唱完啦。咁第三首咧就係一首舊嘅讚美之泉嚟嘅，就係復興聖潔啊。咁呢首詩歌咧，我係識背噶啦，已經，因為唱咗好多年啦。即係咁咧，咁我咪照唱咯。因為我唔使睇歌詞啊，咁我就坐喺度靜靜地咁啊，耷低個頭喺度唱下唱下咧，就喊起上嚟啦。即係冇嘢噶，純粹就係因為呢一首詩歌講到我心裏面嘅一啲渴望咁樣。咁啊，藉著呢首詩歌咪喊咗出嚟。咁咧，我有啲感覺嘅，就係咧，就係神話我驕傲咧，就係咁啦。就係咧，我對啲詩歌嘅批評咧太 critical，太 harsh 啦。明明3首詩歌裏面咧，最多個我字嘅詩歌咧，就係復興聖潔。成首詩歌咧，好多句 statement 都係講我嘅，亦都係講緊我嘅一啲渴望嘅。喺頭先崇拜之前咧，我自己仲批評緊啲詩歌咧，好多我touch 唔到啊咁樣。但係偏偏喺個崇拜裏面咧，就係俾呢一首舊嘅咁多我字嘅詩歌咧，去觸動到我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神叫我謙虛咧係啱嘅，即係我對啲詩歌太 critical。即係有時咧，我係唔係好體諒點解要唱咁多啲訴苦嘅啲詩啊？咁我都冇繼續諗落去。總之我就知道，其實又冇乜嘢，可能真係你中意就中意，唔中意就唔中意，就係咁簡單啫。即係冇話啲咩神唔神學啊，係咪啲人太自我中心啊，定係咩着咗人哋條褲啊？太多餘啦。我明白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咧，就係冇一首詩歌，冇一個崇拜，或者冇一啲講錯嘅嘢咧，係能夠阻止你去親近上帝，或者調翻轉，係冇嘢可以阻止上帝嚟親近你嘅。只要你尋求佢嘅話，呢個就係我喺成個崇拜好強烈嘅感覺。個崇拜都好多，即係又唔係好多嘅，都有啲微微細細嘅甩漏嘅，讀錯嘢啊，講錯嘢啊，講到悶悶地啊，詩歌又唔係好啱我心水啊。即係如果你要挑剔嘅話，好多嘢可以挑剔嘅。但係如果我去崇拜嘅心態係為咗尋求神，或者係我真係覺得好需要神嘅話咧，原來呢啲嘢咧係阻止唔到上帝嚟親近你嘅喎。呢啲係阻止唔到上帝要同你講嘢嘅喎。咁我覺得成個崇拜最值得感恩或者最重要就係呢一樣，就係我太驕傲，對詩歌太多批評，令到我自己攔阻咗自己去親近神。咁但係個恩典就係神都係憐憫我啦，都係俾翻首我識嘅舊歌我，咁啊等我可以喺崇拜嗰度喊咗出嚟啊咁。不過喺度必須要提一提，崇拜唔係為咗抒發情緒嘅嚇，崇拜係為咗敬拜上帝啊。敬拜上帝咧係可以唔使好 emotional 嘅嚇，OK 都可以 emotional， 但係重點不在這裡，重點在驕傲啊，太驕傲太自大啦，太 critical 咁我崇拜咧就完咗，咁其實就冇乜嘢嘅。大教會嘅崇拜就係四平八穩啊，即係好似集團式酒樓嘅點心一樣啊，佢唔會有啲咩驚喜，亦都唔會太難食咁樣啦。即係大概就係咁。咁完咗又靜靜地咁樣走咗。咁我開始崇拜嗰陣時，諗嗰啲嘢啊，就去崇拜 review 啊，去下周圍崇拜啊，嗰個感覺就冇咗啦，或者想做呢樣嘢嗰種驅動就冇咗。因為我真係想崇拜咯，我唔係想寫崇拜咯，我唔係想批評崇拜咯，
而係我想崇拜咯。所以我就覺得其實不如留喺度啦，或者係未必即係永永遠遠都留喺度，或者至少就係我想崇拜嘅時候，咪去崇拜咯。咁就係咁咯。所以我覺得我同以前都係真係有啲唔同咗，就係我都係會有好批判嘅諗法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有啲嘢重要啲，就係親近上帝嘅，敬拜上帝係高過晒其他嘢。咁以上就係我一啲崇拜反省啦，咁樣冇咩特別㗎，就係想講出嚟同大家分享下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喺日常生活啦，喺崇拜啦，喺你自己讀經嗰度親近神啦。拜拜。